Hello， 各位好，歡迎各位觀眾撳入嚟睇我嘅片。今日呢條片想同大家分享下學日文嘅嘢嘅。首先戴翻個頭盔先，我咧學日文都真係唔係學咗好耐嘅啫，我學咗大概半年左右啦。而我亦都係一個非常初心者，係極度菜鳥，我甚至乎係連 JLPT N5 都未考嘅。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咧並唔係教大家日文，而係同大家分享下我係點樣學日文。首先喺呢一度同大家分享咗個重點先。之前喺校內考試，我終於攞咗我人生嘅第一個獎學金啦。因為我喺考試入邊我全班第一，而呢一個獎狀對我嚟講咧都好重要㗎，因為佢係喺我學日文呢段路入邊有一個強心針嘅作用，證明我而家學日文嘅方法咧係真係好適合我自己。所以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而家學日文嘅方法啦，同埋我一路以嚟嘅心路歷程。如果大家對學日文有興趣，學緊日文或者想學日文但係唔知點樣學嘅咧，就記住睇落去啦。首先同大家分享翻少少我學日文嘅心態先。大家咪成日都會喺 YouTube 見到啲人可能分享半年學到 N1 啊，3個月會考到 N2 咁樣嘅。咁但係我自己學日文咧就完全唔係抱住呢個心態嘅。雖然考 JLPT 都緊要嘅，我覺得如果大家有深入了解過 JLPT 呢個考試嘅 system 嘅話咧，其實都會知道佢真係唔係完全可以判斷到一個人嘅日文係有幾咁好嘅。因為首先 JLPT 呢個考試咧，佢全部都係 MC 嚟嘅啫，佢係唔需要開口講任何日文啦，甚至乎唔使作文添嘅。你冇得開口講已經係你爭咗口語嗰一 part 啦。咁所以我覺得考 JLPT 都緊要嘅。咁但係對我嚟講咧，呢個就唔係一個最大嘅目標。我自己學日文其實我最大嘅目標咧就係希望可以去到當地同當地人溝通得到啦，表達到我想表達到嘅嘢，同時都接收到對方同我講嘅嘢。呢個係我覺得學語言最緊要嘅嘢嚟，就係為咗方便大家溝通啦。同埋大家如果喺香港有翻工嘅，平時朝9晚6都已經好攰啦，係真係好難做到可能3個月考 N2，半年考 N1，係真係冇咁嘅時間同埋冇咁嘅心機㗎。咁所以我自己喺學日文呢一方面咧，另外一個宗旨我就係希望自己 keep 住有興趣學落去，唔係為咗考試，唔希望呢件事有壓力。我係希望自己可以享受成個學習嘅過程啦，從而將呢樣嘢變成興趣。雖然呢樣嘢好似講得好離地，道德標準好高，老實講有邊個會中意讀書啊？咁但係我覺得喺呢一個過程入邊咧，我而家係真係做到呢一樣嘢。有陣時我會好期待嚟緊去上日文堂啦，又或者我係會好自動自覺攞本日文書出嚟溫。所以我覺得暫時去到呢一度咧，我而家都仍然好享受學日文㗎。我覺得呢樣嘢先係學語言嘅最高境界。希望睇緊片嘅觀眾都可以同我一樣，將學日文變成你嘅興趣啦。喺度分享下我成個學日文嘅過程先。我相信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學日文嘅，都有聽過有人分享過學日文首先一定要背50音，而我自己咧都係由50音開始背起，因為50音咧就好似英文入邊嘅 ABCD 咁樣。如果你連 ABCD 呢個 basic concept 都冇嘅話咧，係好難學上去㗎。你對住嗰堆咁嘅符號咧，係真係一堆符號嚟，你係完全唔識讀啦。你對住一篇文章咧，你係完全苦無入手嘅空間。所以咧背50音係真係好重要㗎。而我自己背50音咧都真係死記硬背㗎咋。但係當然啦，而家 YouTube 上面咧都有好多資源可以善用，例如有啲歌係幫你手記50音，或者我自己咧就係用電話幫我手啦。而有一個 app 我覺得好好用，好想推介俾大家嘅咧就係50音輕鬆學。撳到入去，大家會見到佢係有成個50音嘅表喺度啦。撳入去嘅時候，佢係會有啲口訣教你點樣記呢個字啦，同埋佢同時間會有讀音添㗎。我覺得佢呢啲口訣咧都真係可以幫到我手去記呢啲字。同埋呢個 app 有樣嘢好係大家背完50音之後咧，佢係會有啲練習啦，有啲測驗俾大家做翻嘅。Make sure 大家係真係完全熟悉50音。所以呢一個 app 如果大家想學日文咧，第一個要 download 嘅 app 咧就係呢一個啦。而50音入邊咧其實都有平假名同埋片假名嘅喎。如果你簡單啲理解咧，就類似係英文嘅大街同細街咁樣，佢哋係同一個讀音但係唔同寫法。如果大家真係想學好日文嘅話咧，平假名、片假名、濁音、拗音呢啲，你真係要記得好好啊，奠定一個好嘅基礎咧，對於你之後學日文咧係好大幫助㗎。而我自己其實喺背50音呢方面咧，我背完平假名、片假名嘅清音之後咧，拗音啊、濁音嗰啲我都冇真係好認真去記。咁所以而家一路學落去咧，有陣時我會望住呢個字都點讀咧，我係要睇翻個50音表嘅到而家都。所以第一批背50音真係好緊要㗎。喺背完50音之後，其實我一開始咧我係自學，而我上網都睇咗好多人有同一樣嘅問題咧，就係我背完50音之後，我之後究竟要做啲乜嘢好咧？我係要背
背文法啊、背單字啊，我係完全唔知點樣入手啊。所以呢個時候我就買咗我人生嘅第一套日文教材啦，就係我手上面呢一套日本語高高高啦。呢一套書咧，我係喺台灣嘅博客來嗰度訂翻香港㗎，因為我好似印象中我買嗰陣咧，我見唔到香港有得賣啊。但係如果喺台灣博客來訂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寄到嚟香港嘅。咁當然要俾翻少少運費啦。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套書咧都好值得大家自學買嚟用嘅。首先佢成套書咧係一套有4本嘅，咁就分開1、2、3、4啦。佢官方就話如果大家想考 N5嘅話咧，讀完第1、2冊咧就會有 N5嘅程度㗎啦。而讀埋第3、4冊之後咧就會有 N4嘅程度。而點解我會覺得呢一套書咁好咧？首先佢每一課一開始就會有啲例文喺度啦，而呢一啲例文句子入邊就已經包含咗你呢一課需要學到嘅文法㗎啦。而呢一本書有樣做得非常好嘅嘢咧，就係呢一度啦，亦都係我最中意佢嘅一樣嘢，就係後邊有一 part 咧叫做文法小老師，佢係會詳細同你介紹每一個句子入邊所用到嘅文法啦，同埋我覺得佢嘅解釋咧都係做得非常好㗎。每一次睇完之後咧，我都係真係原來係咁樣嘅，有學到嘢嘅感覺，同埋睇完之後咧，我覺得係真係入到腦啦。而學日文咧，少不免都要背單字㗎啦。喺每一課嘅一開頭咧，佢都會有一個單字表啦，話俾你知呢一課會出現到嘅單字同埋你需要學到嘅單字。咁佢就會用一個咁樣表格嘅形式列咗出嚟，而後邊都會有好多練習俾大家練習翻呢一課大家所學到嘅文法同埋單字。再加上有一樣嘢我係好中意嘅咧，就係買呢一套教材嘅時候，佢後邊其實係有一個 QR code， 大家 scan 咗呢個 QR code之後咧，就可以將呢本書裏邊所有嘅音檔 download 晒喺你嘅電腦或者電話入邊，等大家可以隨時隨地聽到呢本書裏邊嘅單字嘅讀音啊，或者後邊呢啲練習同會話咧，佢都有音檔俾你聽翻嘅喎。所以我覺得呢本書自學嚟講咧，係真係做得好好。當然啦，我係冇用過其他書去自學嘅，我由始至終都淨係用呢一本書自學嘅啫。我比較唔到其他書自學係點樣。咁但係呢一本書咧，我都係非常之推介俾大家。我知道有好多朋友仔都係用呢本書嚟自學㗎。而喺買呢一本書嘅時候咧，其實佢同系列都有一個練習帳，練習帳入邊就會針對你嗰一課學到嘅文化去同你做翻一個練習同埋複習，加深你嘅記憶。同埋呢本練習帳有另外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有 listening 俾你做啦。大家要知道日文嘅 listening 咧都係好難㗎，所以我覺得呢一套教材入邊有做埋 listening 咧係非常之好。大家聽我講咗咁耐自學日文啦，但係我而家已經係冇自學日文㗎啦，我而家係出去報咗名上日文堂㗎啦。咁但係呢一本書咧，我而家都有間唔中攞嚟睇下，學一學裏邊嘅文法啦，或者當老師上堂講到一啲唔明白嘅地方嘅時候，我都會攞翻呢本書我嚟做參考㗎。而點解我會由自學日文轉咗報名出去上堂咧？雖然自學日文都真係幾好㗎，佢好平啦，買一套書翻嚟已經係搞掂咗啦，買本書都係百零蚊嘅啫。同埋自學日文嘅話咧，時間彈性啦，完全就翻你自己嘅 schedule 去學日文就可以啦。同埋快慢咧都可以自己調節喎。你今日狀態好嘅學多啲，聽日攰狀態唔好就學少啲。但係其實自學日文咧都係一個幾大嘅挑戰嚟㗎。喺我身上面咧，我真係做唔到可以長久地自學落去啦。首先我係一個冇人督促我會係懶散嘅人嚟㗎，所以我係必須要有測驗考試，有個老師督住我學嘢咧，我先會可以有恆心咁樣學落去㗎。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最大嘅原因，最後冇自學出咗去上堂。其次自學有樣嘢唔好咧，就係你單方面輸入嘅啫，你冇輸出嘅。你望住呢本書好似呢一個單字表咁樣啦，你攞住本書開咗個音檔嚟聽。聽完之後你口噏噏啊，哦 call 咧、傻咧、啊咧咁樣，但係其實你讀完之後咧，你唔會知自己有冇讀錯㗎喎，因為冇一個老師喺度糾正你㗎。有陣時你嘅讀音讀錯咗咧，你完全自己都唔知啦，或者可能有時你寫字你嘅50音寫錯咗咧，都冇人話俾你知寫錯咗喎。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另外一個我覺得自學唔好處嚟㗎。同埋我哋喺香港自學咧，我哋係完全冇機會用到日文啦，我真係冇一個機會去用日文同人哋溝通啦。所以因為以上種種嘅原因咧，我就出咗去報名上日文堂啦。大家都有陣時喺度諗，究竟喺香港邊一間日文學校學日文好咧？而我自己揀學校咧，得一個要求嘅啫，就係佢可以用持續進修基金啦。但係當然啦，坊間唔係所有課程都會納入呢個持續進修基金嘅 list 下邊嘅。如果大家想知道你所學嗰個 course 係咪喺呢個 list 入邊咧，就建議大家上翻佢個網度睇翻先。而我最後揀咗嘅呢間學校咧，都係喺持續進修基金嘅嗰個 list 入邊，而佢嘅上堂時間都好符合我嘅要求啦。我係逢星期六嘅
朝早上3個鐘頭㗎。咁所以最後我就揀咗呢一間啦，我就冇睇嗰啲咩學校風評啊、老師好唔好啦，因為我覺得呢一啲都係好撞彩嘅啫。就算學校好咧，都會有唔好嘅老師；唔好嘅學校都會有好嘅老師嘅。就算我覺得好嘅老師，你都會覺得唔好嘅，有機會。咁所以我最後就冇睇呢啲，我淨係覺得符合我自己嘅時間上啦，同埋我金錢上嘅考量咧，我就揀咗呢間學校啦。而我讀咗幾個月，我覺得都 OK 嘅。但學語言其實最後都係靠你自己嘅啫，老師同學校只不過係輔助你嘅，就好睇你自己學嘅心態係點樣啦。而我而家呢間學校用嘅教材就係呢一套好出名嘅大家得日本語。呢一套教材我諗係大家每一個想學日文嘅人都一定有聽過嘅教材嚟嘅。如果喺自學嘅角度咧，我就唔推薦呢一套教材嘅，因為大家會見到呢一套教材入邊全部都係日文嚟，佢係真係一啲中文嘅解釋都冇，所以你係會完全唔知佢講咩嘅。咁但係如果大家真係好想用呢套教材自學嘅話咧，我都推介一個好出名嘅 YouTuber 就係出口人老師啦。佢嘅片就係用呢一套教材嘅，我覺得佢講解得都非常好。平時我都有睇出口人老師嘅片去備課嘅。至於而家上堂咧，老師一開始會同我哋 go through 晒呢一課會學到嘅單字啦，同我哋讀一次先。同樣地都會進入文法嘅部分啦。老師會逐個文法去同我哋講解，講解完之後後邊同樣地都會有啲練習俾我哋做翻啦，同埋佢都會有啲情景嘅口語俾我哋去讀翻。每一課大概嘅流程咧都係咁樣噶啦。而我學咗幾個月之後咧，我覺得個成效都幾好嘅，因為首先啦係真係有個老師，有測驗，有考試，有功課，所以咧係真係有人逼住我嘅感覺咧係真係唔同啲嘅，令我可以積極好多。同埋我覺得我出去上咗堂之後，我真係有機會可以開口講日文啦。雖然老師都係香港人，佢講解文法嗰部分咧都係用翻廣東話嘅，咁但係始終出去上堂，你有同學啦，你有老師啦，佢一定會有機會俾你開口去講日文啦，係真係有機會令我可以運用到日文呢一個部分。同埋喺我講日文嘅過程咧，當然一定講得唔好噶啦，而老師都會糾正你嘅讀音啊、發音啊，或者錯字佢都會幫你糾正嘅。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上堂最寶貴嘅嘢嚟。而我自己而家每一日都會抽半個鐘至1個鐘咧去溫書嘅，去溫翻老師教嘅文法啦，去背下啲單字。而講到背單字呢部分咧，其實我係覺得最難噶，因為文法嘅嘢你明白咗就可以融會貫通噶啦。而單字我暫時都仲係覺得需要死記噶，因為大家喺香港真係好少機會接觸到日文啦，所以我記單字嘅方法咧，我係會開 YouTube search 大家的日本語第幾課單字咁樣，咁就會有好多唔同嘅片彈出嚟噶啦。你只要揀翻其中一條撳入去，就會有個日本人照住呢啲單字表逐個讀俾你聽。而我自己每一日咧，盡量希望做到早晚聽一次，因為我自己學日文，我發覺我聽熟咗呢啲字之後咧，我自然就會背得到嗰個字噶啦。我未必知嗰個字係點解，咁但係我聽完呢個字之後，我再望一望就知，哦，原來呢個字嘅意思係咁樣嘅。我覺得咁樣真係可以算係無痛背單字啊，比你就咁望住呢個單字表夾硬執入腦咧舒服好多。講開 YouTube， 頭先我有推介過出口人老師嘅 YouTube channel 啦。喺每一個禮拜上堂之前咧，我都會抽少少時間去睇一睇出口人老師嘅片。我會聽咗出口人老師講一次嗰啲文法，起碼等自己有個少少嘅 concept， 知道我嚟緊會學啲乜嘢啦，或者睇下你明唔明白出口人老師講啲咩。如果唔明白嘅話咧，Miss 上堂嗰陣咧，你就要更加俾心機去聽。而我覺得每一堂上堂之前都有備課咧，係更加令到我嘅學習可以事半功倍。因為有陣時你上堂嘅時候有機會狀態唔係好好啦，好攰好眼瞓，有陣時真係會 out flow 咗嘅。同埋打咗個底先再去上堂咧，係真係令到你更加快、更加容易去明白到老師嗰刻所講緊嘅嘢，更加加速到你嘅學習啦，同埋鞏固到你學到嘅知識。所以如果大家初哥都有出去上堂嘅話咧，都好推薦大家試下用我呢個方式㗎。或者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咩學習嘅好方法，都不妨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聽啊！都係嗰句啦，呢條片絕對唔係教大家日文嘅，係真係同大家分享下我一路以嚟學日文撞板嘅過程啦，同埋我而家揾到一個我覺得幾好嘅學習方法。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影片，記住俾個 like 我支持下，follow 我嘅 IG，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